將冇人要嘅廚餘變成營養價值高嘅有機魚糧。要破解呢一個秘密關鍵人物就係佢啦。人稱博士嘅陳 Sir 累積15年研究微生物菌種配對經驗，終於喺09年底成功研製出蛋白肽有機魚糧，犀利啊！陳 Sir，多謝。陳 Sir 要向我哋介紹下呢度究竟做啲咩嘅咧？其實咧，我哋覺得咁講，香港嘅廚餘咧，如果攞嚟做呢個豬潲咧，就相當之浪費。所以我覺得咧，就應該咧要將佢咧更加科技化。所以我就將廚餘咧就發酵成咧就係有機嘅蛋白肽魚糧，就係我哋咧就係幫助漁民咧就飼養啲更靚嘅海鮮俾我哋香港人食。咦，好嘢喎！我哋都好少聽過話會做魚糧喎。係啊，我以為就係俾豬食啊，通常呢啲都係。蛋白肽咧係一種營養物嘅一種嘅原料嚟嘅。咁我哋咧透過咧我哋自己獨有咧自己研製嘅微生物。呢個微生物嚟講咧，就可以咧將呢個蛋白質咧能夠分解，分解成咧我哋需要嘅呢個嘅蛋白肽。就喺魚裏邊咧嗰個嘅血液微絲血管咧就可以吸收到啦，就幫助佢咧提升佢嗰個嘅免疫能力。個好處就係話咧個死亡率係減少咗，仲有咧就係魚鰭爛腮、爛肉同埋咧爛尾，同埋咧產生呢個感染性嘅疾病嗰啲咧越嚟越少。咁咧我哋咧將來咧我食啲魚咧就會又新鮮又健康，而且你又冇呢個化學物質喺度嘅。哇！好複雜啊，聽唔聽得明啊？究竟你哋都聽呆咗，好複雜啊！其實咧，我就好想問啦，呢一啲魚咧，其實係咪淨係可以俾嗰啲魚食，定係其他你都食得㗎嘛？動物咧，或者我哋啲小朋友啊、人類啊都可以食㗎？其實咧裏邊咧有18種水溶性嘅氨基酸，我哋人體咧都好需要啲氨基酸咧去增加我哋免疫系統同埋我哋嘅新陳代謝嘅。咁但係咧人咧就有少少就過唔到自己個關，覺得廚餘咧就係即係啲浪費嘅食物，咁變咗係浪費嘅嘢。咁所以我諗嚟諗去嘅話咧，就唯有透過咩咧？透過魚或者禽畜作為一個中介，等我哋咧覺得咧，我哋唔係食緊嗰啲豬潲，我哋食緊咧係優質嘅海鮮同埋石斑。但陳 Sir，你可唔可以幫我哋解釋下你點樣用你嗰啲丸仔成個過程係點樣？同埋頭先係咯，分咗啲姐姐分完嗰啲廚餘，其實跟住係咪就係抌落呢部機啊？冇錯。因為咧廚餘嚟講咧，就裏邊含有好豐富嘅呢個澱粉質。咁咧，但係咧澱粉質嚟講咧都需要分解嘅。咁你要透過我呢隻微生物。呢隻微生物嚟講咧，就好似啲工兵咁樣咧，就不斷咧就將佢咧喺度分解。我啲微生物嚟講係要不斷咁繁殖，所以嚟講嘅話咧，我哋嗰個嘅發酵嘅過程咧就可以越嚟越快。咁即係嗰一度我見到有一桶飯喺度啦，已經即係嗰個魚廚啦。冇錯。咁係點啊？成桶就掉落去呢度咯喎。係冇錯。我哋首先咧就要揾工人咧，就安排咧就係大概係8桶嘅飯倒落呢個缸度，我哋就可以製成1噸嘅蛋白肽出嚟啦。8桶飯就可以製成1噸嘅蛋白肽。抌咗去要發酵幾耐？大概係8個鐘。8個鐘。咁然後8個鐘之後就喺呢一度就會製成1桶桶嘅呢一冇錯見到嘅呢一啲啦。係啦。咦？咁佢睇下1桶桶嗰啲嘢喎。好。1桶桶嘅有機魚糧就係陳 Sir 嘅研究成果啦。全無化學物添加嘅魚糧，到底有幾受魚嘅歡迎？廚餘回收中心入面又仲有啲咩環保設施呢？下 part 翻嚟繼續實地考察。